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ennis，歡迎嚟到加州刮刮樂攻略。今日咧又有4張刮刮樂，會唔會中到大獎呢？機率咧都唔係喺我哋掌控之中，就攻略咧就專攻某一套刮刮樂。咁而家呢個刮刮樂咧就仲有23張大獎喺出邊啊，即係2、3、4、5啊咁樣，都仲有好多喺出邊啊，有3000幾張啊，1000蚊都有3000幾張。400蚊都有4000幾張，所以我而家呢4張咧，佢到底有冇其中一個大獎入邊咧？咁我真係好中意做 YouTube 啊！希望大家多多嘅支持我呢個新嘅頻道。今日開始刮啦，隔離啲中文翻譯咧都係 Google Translate。咁如果你見到話，啲翻譯好似有啲唔啱喎，咁你都可以留言知嘅。最主要就係希望可以刮到啲大獎出嚟啦。好，又係一個吉呢個 Puzzle 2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咯喎。報銷啦，好，下一張。好啦，而家睇下呢個 Puzzle 2有冇機會咯喎。油啊 ，oil 啊 ，O-I L 見到啦，我已經見到 OIL 有 ，OK， tuna 有啦 ，tuna 有 ，tuna 魚啊，吞拿魚，吞拿魚啊，咦？呢個有冇得中咧？呢個中咗 tuna 魚，係喎。有 P， 有 I， 有 A， 有 N， 有 O，Piano 喎。打個鑊，整咗張免費嘅先，3個字 free ticket。每次咧就會買4張，同大家一齊去玩呢個刮刮樂嘅。好需要大家嚟訂閱我呢個頻道。你睇到啲英文字咧，如果有啲翻譯唔對路咧，或者有啲第二啲更好嘅翻譯咧，就請大家留言。好，今次試下咧喺呢邊刮起，睇下會唔會有唔同嘅效果喎。唔會，因為啲已經預定咗啦嘛。次次都係一張新嘅機會啊，新嘅希望。好多時我哋咧，其實玩呢啲嘢咧，好多時人咧都係想有個希望啫，唔使咁認真，就唔好太過期待用呢啲嚟發達。咁呢個咧，我都係純粹咧就係個人嘅啫。等人哋幫我就長貧難顧啊，都係要靠自己噶啦。所以希望咧，大家咧免費訂閱我嘅呢個頻道，好多嘢其實都係講運㗎咋，幾叻嘅人都需要運嘅，運氣好就差好遠。呢個冇 Q 肉啊，冇 Q 啊嘛，今次呢個，所以又係冇啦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嚟到 Puzzle 2呢個啦。咁咧，頭先咧就已經睇咗有啲咩字母啦，有咩字母係冇嗰啲字母嘅，咁變咗咧就唔使睇啦。所以刮咗第一個係耐啲少少啦，但係第二個已經一睇咧，基本嚟講已經知道個結果啦。好啦，嚟到今集嘅最後一張，我係咧每次咧都會攞4張，個成本就要用40蚊㗎。所以好需要大家嚟支持，所以我唔可以日日玩啊，因為而家個經濟嗰個狀況可以日日都玩呢個，就變咗1個禮拜到啦，或者一次啦。所以咧好需要大家咧訂閱之後撳個鐘仔，下一次再有呢個刮刮樂咧，即係你就有
notification 咯。啱開始嗰陣時玩40蚊4張啊，160蚊啊，好彩都有中翻100蚊，即係上次嗰幾條飛咧只係蝕咗40蚊，所以呢啲咧怡情嘅就唔係為咗真係搏命嘅。呢個新頻道咧就有排先至可以即係叫做開始有收入嘅，所以好需要大家去幫忙。OK。睇埋呢個 TOO 中先啦 ，TOO 啊呢啲啊，咁先有啲心情啊嘛。你起碼俾咗2個我先啊，大佬。LED 啊冇啲啊有啊 LED 啊 Red 啊，你咩啊俾咗2個我先，3個變咗又有1張 free ticket 嘅啦嘛。但係今次如果有40蚊呢一集咧，就已經可以打個和。Look LOOK， 咦 Overlook 有喎，呢個中咗，所以哇佢都好犀利喎，咁樣俾佢鬥咗個 Overlook， 俾佢一個 free ticket。今次咧就有2張輸咗，即係蝕咗20蚊，咁好需要大家幫忙。咁啊呢個因為係不定期嘅節目嚟嘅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咧我一有嗰陣時應該1個禮拜1次啦最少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